喺冇智能手機嘅時代，我哋需要帶好多額外嘅露營用品，其中一個係電筒。借助電筒露營嘅朋友可以安全嘅喺黑暗中行走，唔單止係咁樣，佢還可以喺危險嘅時刻成為救生工具。你是否知道整個世界現正被屬靈黑暗吞噬呢？喺成為基督徒之前，保羅生活喺屬靈嘅黑暗中。喺佢信靠耶穌基督嗰日起，救主就成為佢生命嘅光。從嗰時候起，使徒經常找住千載難逢嘅機會，將世界嘅光耶穌基督介紹俾其他人，讓我哋思考《使徒行傳》嘅說話。然而我蒙神嘅幫助，直到今日還站得住，對着尊貴卑賤老友作見證，所講嘅不外乎眾先知和摩西所說將來必成嘅事，就是基督必須受害，並且因從死裏復活。要首先把光明嘅道傳給百姓和外邦人。請你向神提問，親愛嘅主耶穌基督，你能幫助我未信主嘅家庭成員見到你係世界嘅光嗎？請你實踐所學嘅真理，請為未信主嘅家庭成員禱告。求神讓佢哋可以認識耶穌基督係世界嘅光。請向別人宣告你嘅經驗知識，請同基督徒分享你為未信主嘅家庭成員嘅祈禱。